大家好，我係小桂子。今次同大家分享嘅書籍係有關時間管理小朋友版本嚟嘅。我會以1至2分鐘同大家分享當中嘅內容。你哋收聽嘅時候，不妨邀請埋小朋友一齊嚟聽啊，然後仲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加以討論。點解要按時瞓覺啊？我哋如果有固定嘅時間去睡覺呢，其實呢，我哋都可以維持我哋身心健康啦，提升學習或者工作嘅效率，穩定我哋嘅情緒，甚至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嘅喎。講下小朋友先啦，細路仔由細個 BB 開始，其實我哋係需要好多時間去休息嘅，因為當小朋友瞓覺嘅時候，其實就係佢哋長高長身體嘅黃金時間嚟嘅咯。喺瞓覺嘅期間，身體其實係會進行細胞修復、器官休息、荷爾蒙調節。深層睡眠嗰陣，生長激素分泌量仲可以增加到去300%㗎。同埋，如果按時瞓覺，係會令到我哋可以穩定情緒，係會幫助到減少焦慮、抑鬱等等心理困擾嘅。你哋有冇發覺小朋友或者大人，其實如果唔夠瞓，佢哋嘅心情係會特別掹整㗎，同埋會容易發脾氣啦。另外，如果按時睡覺，其實增強記憶力同學習力都好大幫助㗎喎，因為睡眠係能夠鞏固我哋嘅記憶，提升我哋嘅創造力，幫助我哋大腦整合日間獲得嘅資訊。如果我哋瞓唔夠嘅話，個人呢就會好似成日唔記得嘢，甚至學習同工作效率都會下降㗎。對大人同小朋友嚟講都好緊要嘅，就係可以能夠提升免疫力啦。因為睡眠係能夠幫助我哋免疫力系統正常運作。如果我哋連續捱夜3日，我哋會令到我哋嘅抗體產生量會下降50%㗎。所以其實如果我哋瞓得好，身體更加能夠抵抗病毒同埋細菌添㗎。最後總結嚟講，按時瞓覺唔止係一個生活嘅習慣，更加其實係保護自己嘅健康嘅重要性嚟㗎。想要有好精神、好情緒、好體態，大家聽完之後有冇諗住今晚開始試下揾一個特定嘅時間固定去瞓覺呢？